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要玩嘅唔係 Roblox 啊，我哋今日要成為稱霸全球嘅，超過迪士尼樂園，超過海洋公園，成為首屈一指嘅王國。係咩王？係咩帝國同王國呢？就係遊樂場王國同遊樂場帝國，冇錯啦。我哋係成為咗王國定帝國嘅之旅，而家就正式開始啦。Go！ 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啦。好啦，首先就係要加價嘛，好 OK。跟住就係話要加車位，加完車位之後呢，就咁取消，都係好容易嘅。之後嘅話咁就喺度加翻啲閘口落去。加埋啲閘口落去之後呢，就可以拒絕㗎啦。拒絕之後呢，就會睇下先啦嚇。佢有任務俾你嘅，佢第一個任務就係升到去為25呢。完成任務咧就可以獲得一個叫咩話獎勵，係應該係遊戲幣咯，所以係獎勵咪就係遊戲幣咯，係咁咯 OK 啊。會分成上下兩集拍嘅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係上集嚟啫，跟住我哋就要升門，冇錯，升門啦。好啦，升完門之後呢，就獲得到一個獎勵，獎勵完之後呢，就係咁喺度撳，好啦 OK 啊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攞埋錢，然之後攞完錢呢，又要去升級其他嘢咯喎。嗱，首先我哋就要喺度起一個摩天輪，然之後就要升級。冇錯，就係升級。咁我覺得其實好錢，其實都好得幾快喎。你買一睇就係攞6蚊咁平啦，其實你好錢，其實好得幾快。同埋你喺下邊呢個，咁你有冇換翻少血先？好啦 ，OK 啦，跟住就係嚟到呢一度，可以攞錢回嚟呢度，所以我就攞咗佢啦。跟住就好啦，跟住又完成咗一個任務啦。簡單啦，暫時都係好啦，再升，但係呢個遊戲少一啲有趣嘅地方，就係你要加價，然之後咧你就要有少實感啊！咁即係點樣咧？點樣為之要有少實感咧？就係咧啲遊客會口渴，會憤怒，唔係有憤怒嘅。會口渴，咁樣嘅話我就可以將啲價格提升到嗶嗶聲咁貴啦。然之後呢啲顧客就喺度爆出，然之後呢我仲韞住咗佢哋5萬蚊先可以出到去。點解唔可以自己定價格呢？自己定價格咁咪好咯，好好玩嘅。如果自己定價格嘅話，咁而家係冇得自己定價格啊，衰唔衰呢？原來繼續升等好 OK 嘅，就係要去到18嘅話要去到24，冇錯。咁樣嘅話我哋而家就等下先，點解我要升級咧？係喎，點解我要升級咧？係喎，唔知道點解。算啦，唔好理佢住，去理咗其他嘢先。我 cut 咗你啊！真係，你終於都鬧夠嚟，終於你都走啦！真係。好，而家就嚟升級洗手間，冇錯，升級洗手間，令到洗手間升價10倍。好啦，令到洗手間變成一個非常之豪華嘅一個洗手間。跟住我哋就可以獲得一啲錢啦。跟住就係咁啦。跟住就係要升級啦，冇錯，就係升級啦。其實我真係好想剪咗升級呢個部分去。好啦，跟住就升級到摩天輪啦，跟住摩天輪就要再升級啦，但係根本好似冇錢啦。但係喺邊一度可以賺多啲錢呢？唔知佢啲遊戲係啲咩嚟嘅？我唔完全唔知道遊戲係啲咩嚟嘅。佢遊戲其實係啲咩嚟嘅？好啦，你嘅金幣已經去到樽頸位，哇！賺咁多錢嘅喂！但係等下先，呢個遊戲有賭博成分啊！老虎機，呢個係有賭博成分啊！呢個遊戲有賭博成分啊！呢個遊戲賭博成分啊！大家請注意啊！呢個遊戲有賭博成分啊！呢個遊戲有賭博成分啊！跟住就1000蚊，哇咁多錢嘅喂！哇咁多錢嘅，
咁多錢嘅？其實啊，係咪會就全部錢冇晒？唔係喎，佢係會俾晒你喎，OK 喎，咁樣嘅話，OK 喎。咁我最後應該係最多錢啦，跟住中間我應該冇咁多啦，跟住就要加晒埋一齊啦。跟住一個佢就係唔會俾人襲擊到你個帝國啦，係啊，我俗稱我遊樂園叫做帝國，好係咁啊，得好啦，哇，冇源源不絕咁樣，我真係話佢下邊仲要恢復電池嘅，冇錯就咁啦。好啦，係啊，跟住就係咁啦。好，攞錢，一啲都係啲唔係，仲有個未還過就攻擊人嘅座標，玩埋個先剪走佢先。好啦，打落去，佢會點樣？佢係咪有個錘仔啊？唔係，佢係有個屎，係有嚿奧利給，冇錯，佢係有個奧利給掉咗去人哋嘅遊樂園度。咪俾我睇到我遊樂園入邊有奧利給啊！拜拜。唔係拜拜。我只係 cut 咗啫。拜。因為我又轉咗偷時啦。好啦，嚟啦，入去入邊啦，睇下。今次要成為財務大盜啦，好嚟啊！佢總額就係有8000幾蚊，咁即係為抽洗8000幾蚊，我就為之送你車啦。哇！你破產啦，就係。我哋破產，哇！滿星發大財，拜拜。太好玩啦，玩你冇晒電。講緊係遊戲嗰啲電啊，跟住就升級，跟住就攞嘢，係啦，攞嘢，跟住又升級摩天輪，冇錯啦。我哋有錢啦，我哋而家可以不停喺度升級啦，升級。好啦。我而家要將摩天輪打造成為世界第一最大摩天輪，好，超越美國，超越俄羅斯，超越香港，超越中國，超越美國，所有國家一齊都要超越埋，成為帝國，好冇？遊樂園都係成為帝國，你聽過未？未聽過嘅話，你就要聽見。我要擴展我嘅商業版圖，我要去到全世界都有我嘅。好似迪士尼咁樣，有全世界，我要霸佔迪士尼位置，我要打擊迪士尼，我要打沉迪士尼，好唔好？希望唔會俾人提告，應該唔會嘅。我又唔係真正打沉迪士尼，我喺隻 game 入邊打沉迪士尼啫嘛，迪士尼應該會提告我，掛咋？唔知啊，係咁先啦，好啊，我哋而家就。你應該都唔想睇一啲咁悶嘅嘢咯，我同你全部剪晒佢，好唔好啊？得，好 ，OK。你哋係咪話全部剪晒佢？唔係喎。原來佢哋仲有啲嘢玩嘅喎，係啊。咁樣嘅話，我唔剪住啊。睇埋先，好 OK 嚟。跟住就有個過山車，類似過山車嘅嘢啦，係咁啦，有支煙花放出嚟啦。跟住就有電俾你啦，有1000嘅幣，遊戲幣同埋五個電，冇錯。咁樣嘅話，我哋就又完成啲任務啦。咁樣我係唔係我死唔喜歡，我就唔做文件嘅。跟住就因為我只係體驗一下個遊戲啫。跟住就嚟啦。謝，我唔想睇。跟住就嚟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好。搞掂5個電同埋自動按鈕掣，可以自動旋轉。咁即係話喺嗰個老虎機嗰度可以係自動旋轉，冇錯就咁啦。跟住就冇嘢啦，應該就好啦，應該就都係做啲任務啦。我全部 cut 咗啦，幫你哋。大家我發現到原來喺度有個超越迪士尼大禮包啊！我簡稱佢係超越迪士尼大禮包，係啊，得好。係有500嘅錢同埋5個幣，又獲得到1個星星啦。好嗱，就嚟一啲卡牌嘅作用咯。頭先我都提過嘅，呢啲卡牌嘅作用咧，如果儲滿晒啲卡牌嘅話，你就可以獲得電，冇錯就係啲電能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抽啦，睇下手氣好唔好先。手氣好定醜先？我而家唔係有防護盾，我而家幫你剪咗。
大家我又抽到要偷竊啦，跟住我哋又可以去偷竊人哋嘅倉庫啦。好啦，而家佢係有55,120蚊，好，我哋偷晒佢走，好唔好？OK， 偷晒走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已經破1萬蚊啦，哇！賺啦！我而家真係我右邊先啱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跳咗，而家我終於都揾得啲好好嘅嘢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冇錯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要襲擊人哋嘅村莊，佢係咪有防護盾咧？有防護盾嘅話，我哋就襲擊唔到佢。好啦，哇！仲有防護盾係有0.5嘅加成啊！好啦，跟住就繼續跳咗過嚟啊！我終於我已經玩攰啦，我已經玩咗好耐啦。好啦，我都發現到一個王國嘅雛形出嚟。我睇下呢度有幾多車，但係佢後邊都係有無數咁多嘅車輛排緊隊。好，去隔離然之後就升級，冇錯就係升級呢一個門啦。跟住我就攞錢先，呢個就係麵包鋪，跟住就係喂有牛喎嚟走。跟住就係一個係學校唔係建築物，冇錯係建築物。跟住呢一個就係急流，都幾好玩。跟住就到呢一個，呢個就係全世界最長嘅過山車，冇錯係啦。跟住呢個就係雪糕點。係啦，呢個雪糕店都係可以攞錢嘅。跟住咧，仲有嘅就係我啲人都變多咗。跟住就係應該就冇乜嘢講，唔係廁所係啦，廁所冇錯，廁所我都提升咗價格，真慘啊！唉，做遊樂園真不易啊！今次影片就係點樣先出嚟嘅話，就個 like，各位喺下邊留言，訂閱 share 就做最新嘅片，拜拜。